喺不久嘅將來，飽受各種污染嘅地球出現咗一個叫做綠色和平嘅激進環保組織，決意要剷平地球上一切嘅污染來源——人類。盾，你12點方向有2位停車唔識時嘅司機，麻煩你處理一下。OK，冇問題。女神，你嗰邊都有3個唔識回收膠樽嘅賤人啊，麻煩你處理一下。OK，冇問題。Scarlett Johansson，嗰邊都有3個樂園型亂抌垃圾嘅廢物等緊你分類啊。得，搞緊。至於6號，你呢？綠色和平啊！綠色和平啊！你呢做得好好，好彩半年前招募咗你啫。成條街都係霧霾，仲有啲開始滲入屋添，好辛苦啊！呢個係政府嘅呼籲，請屋入邊嘅人唔好大驚小怪，製造不必要嘅恐慌。你要知道啲霧霾其實係對人體冇害㗎。冇害？咁點解我會唞氣唞得咁辛苦啊？你問我都冇用，呢樣嘢唔係我哋控制到嘅。如果你真係覺得好唔舒服，可以自己同工廠傾下減少廢氣排放嘅問題，政府唔會干預。Hello，有冇諗過減少下你哋嘅廢氣排放量啊？真係冇諗過喎。咁請問你哋會唔會諗下呢？梗係唔會啦，我哋都係想為國家搵多啲錢啫嘛。講得冇錯，國家係要搵錢㗎。搵錢有時製造污染係在所難免㗎，所以難免請你冷靜少少啊，唔該。冷靜？你仲叫我冷靜？面對住一啲咁自私嘅人類，你叫我點冷靜啊？如果人類要進步，就一定要製造咁多污染嘅話，我就情願唔進步，我進化啦！你班人渣，日日都揸私家車，搭到呢巴士使死啊！成日開住冷氣打邊爐，到聖誕節又問點解咁熱？你班人有冇人性啊？抑或人性本來就係咁啊？你呢句說話真係講得好好啊！多謝。請問你有冇興趣加入我哋嘅環保組織啊？叫咩名㗎？叫做綠色和平啊！ I like it。